Hello，我係 Frankie 啊！嗱，今晚呢段片咧就唔係喺華強北拍嘅，點解咧？嗱，今次咧我就好榮幸咧，老細咧就借咗兩個 pad。嗱，大家而家近排咧好中意搶呢啲 pad 啊！一個嗱，而家大家認到我手上邊呢個就係10.01寸嘅喬邦主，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12寸嘅 pad 嚟嘅。咁啊，睇下咧今晚點解我會帶住兩個 pad 喺呢度同大家拍呢段片做錄影，因為唔喺現場拍啦，因為現場拍咧亦都拍得唔好個效果，同埋咧太過匆忙啦。今次就拎翻屋企，嗱呢兩個 pad 唔係做比較啊，唔係好似翻譯機咁樣做比試啊，係拍下佢究竟呢兩個 pad 多咗啲乜嘢，同埋而家大家好中意嗰樣嘢就話咧睇英超喺呢個10.1寸喬邦主上面咧，今次就可以睇英超啦。但係我都係拎咗翻屋企試嘅，試過喺香港我哋試過得，我先同大家報道。嗱，今次攞咗兩個平板翻嚟咧，一個係10.1寸嘅喬邦主，呢個大家都熟口熟面㗎啦，搶到冇晒貨㗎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12寸嘅平板。咁今次兩個平板嘅分別係乜嘢咧？嗱，喺呢個12寸嘅平板裏邊咧，裝咗好多嘅嗰啲 Apps 啊，啲軟件喺度嘅，就可以做乜嘢咧？嗱，睇漫畫啦、唱 K 啦。同埋睇戲啦，好多粵劇、京劇，甚至乎好多我哋嘅戲咧都係開心睇嘅。咁啊睇下究竟咧呢一架機裏邊咧裝咗有幾多嘢，同埋咧裝咗好多咧係可以打機嘅遊戲裏邊嘅。咁一陣俾大家睇下，咁究竟咧佢係咪真係堅嘅？因為嗱呢啲 pad 咧，呢啲平板大家要記住啊，唔係喺大陸用嘅，唔好諗住喺上面插張大陸卡用，係俾我哋翻香港用嘅。記住係翻香港用嘅。所以我今次咧就同老細咧攞咗呢兩個平板翻屋企試。咁就唔好喺現場用啲 WiFi 啊，用我哋嗰啲數據卡啊，又慢又成啦。咁我翻到屋企，我用自己屋企5G 嘅 WiFi 喺香港啊，用5G WiFi 試下呢兩個平板，究竟呢一個話可以睇英超嘅係咪真係咁掂？同埋呢一啲咧，呢一個12寸咧，仲有一個14寸嘅，有兩個 size 嘅咧，就可以打機啦、睇漫畫啦、唱 K 啦。其實佢多咗好多 Apps 嘅。咁實際上如果大家真係想詳細啲了解咧，就一定要去揾老闆啦。咁啊，一定要去咧經濟大廈 AA 店啦，揾阿小君或者琪琪詳細解釋你哋聽點樣玩啦。咁我今日咧最主要就係話咧攞咗呢兩個平板翻嚟咧，試下佢係咪真係利用我屋企，而家我喺香港啊，香港嘅 WiFi 咧開咗佢係咪真係可以睇到英超，同埋畫面啊流唔流暢？咁因為你睇到唔流暢起晒架仔窒嘅都係冇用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去試下機先。嗱，首先講講喬邦主呢個10.1寸嘅 pad 先。嗱，我哋大家睇到咧，佢呢個原 pad 度咧，嗱裏邊睇下嗰啲附件先嚇，我哋唔好咁心急住。嗱，佢個附件就係話咧，嗱，老闆咧就會送一塊咧呢個高清嘅 mon 貼嘅，裏邊嗱 keyboard 啦，同埋佢嗰個皮套啦，所有呢啲基本嘅嘢都喺晒度噶啦，同埋嗱充電線啦，嗱呢啲筆啊、充電線啊、插頭我唔同大家講啦，呢啲基本嘅設施冇嘅，或者俾漏咗你嘅，問老闆攞翻就得啦。呢個係小問題啫。我哋今日最緊要就試下咧，呢個10.1寸嘅 mon 咧，呢個平板咧，究竟係咪真係可以睇到我哋嘅英超？嗱，大家而家可以睇到佢就連咗屋企嘅 WiFi 噶啦。咁我哋睇下咧，係咪真係可以咧上網睇到我哋想睇嘅嘢先？嗱，大家睇到喺我哋呢度咧，喺左手邊咧就有好多嘅台啦。我而家睇到大家，你見我撥得咁快咧，都有好多嘅台喺度俾我哋選擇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就梗係選擇咧呢個英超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就喺呢度咧就可以揀到大家想睇嘅節目嘅。咁啊，其他咧好多 sport 啊，啲體育節目啊。嗱，都係可以睇到嘅，即時睇到啦。關於體育節目咧，我就唔識得評述啦，因為我對呢啲真係冇乜觸覺嘅。咁啊，只不過即係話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嗱 ，CCTV5咧呢個咧就可以睇到你哋想睇嘅嘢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直播嘅時候咧，就做緊可以即時做直播，睇到好多睇到好多運動嘅。咁而家咧就俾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其實呢部機咧我就記住啊，呢個機咧係行香港網絡嘅，所以一定要用香港嘅網絡咧先可以睇到嘅，就唔好諗住插張內地嘅電話卡上去，咁就係唔得嘅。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咧，大家睇到呢個啦 ，CCTV
5+ 呢個係體育台啦。咁其他嗰啲台咧我都唔再詳細介紹啦。嗱，因為咧只不過就係因為咧嗱睇到嘛 CCTV 5係睇到呢個而家係歐洲嘅籃球聯賽啊。咁裏邊打乜嘢我真係唔知啦，大家唔好怪我啦，我因為對呢啲毫無觸覺嘅。咁只不過就係話咧拎部機翻嚟咧就可以睇到咧我哋想睇嘅嘢啦。嗱，咁就算我哋睇三色台一樣係可以睇到嘅。嗱，係高清嘅畫面嚟㗎，所以咧呢部機咧嗱而家咁嘅測試咧就可以做到，知道咧佢係可以睇到即時嘅節目，同埋睇到我哋咧所有香港啊、港澳台啊。嗱，大家睇到而家呢個咧係明珠台啦、Pearl 啦咁樣，所以咧呢部機咧其實係絕對可以咧係真係好似老闆咁講啦，真係你想睇啲咩咧都睇到啦。同埋最緊要都係介紹俾大家呢一個啊 EPL 呢個英超呢個嗱。就係睇呢個啦，咁啊裏邊有啲咩節目咧？咁啊真係要大家自己去發掘啦。我就暫時真係對呢啲嘢咧就係白痴嘅，咁啊可以睇到嗱，我覺得就睇到正常嘅體育台，唔知係咪直播緊啦個時間咁啊？但係咧出嚟嘅畫面咧嗱，大家望到啦，呢分幾鐘、1分幾十秒個流暢度係可以接受嘅，係 OK 嘅，就唔會話咧有卡啊、有起格仔嘅情況出現嘅。好啦，咁呢部細機咧就講到呢度啦，咁啊同埋咧再同大家講講咧佢有其他嘅功能啦。嗱，咁其實咧除咗頭先話睇到即係呢個英超嗰啲台之後咧，嗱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呢個星火電視啊，嗱漫畫人呢個咧就可以睇漫畫嘅，所以大家咧亦都可以咧撳入去睇你哋中意嘅漫畫。嗱，咁啊擺翻好個熒光幕先。嗱，最新而家我哋睇入去嗰啲個漫畫台就睇到啦，最新嘅嗱呢啲漫畫有男生嘅、女生嘅，嗱呢啲其實咧我就唔知佢點樣分男生女生啊，咁其實都係 click 入去嘅啫。嗱，咁你中意邊個嘅漫畫，你 click 入去就可以睇到開到嚟睇㗎啦。嗱，呢個係佢嘅集數啦，第一集下一頁，咁一路大家去睇啦。嗱，中意睇漫畫嘅朋友仔咧，真係唔好錯過啦呢個。嗱，佢亦都咧好流暢嘅，大家睇到嘛？嗱，個畫面咧唔會話卡，唔會話停頓嘅。咁呢樣嘢咧就呢一個新嘅軟件咧，我覺得就值得去試咯。嗱，另外仲有個小馬模擬器，嗱想唱就唱呢啲咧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係點樣用嘅，我就唔再多講啦。嗱，網飛貓呢啲全部都裝晒喺度㗎啦。嗱，我哋又睇睇咧。呢個小馬模擬器咧就係一啲咧遊戲嘅嘢嚟㗎，好多種遊戲喺裏邊嘅，多到我都唔知幾多種啊！咁如果有詳細嘅資料咧，或者大家想真係好想清楚啲知道咧，最好咗聯絡店家問一問店家咧，佢哋究竟呢個小馬模擬器詳細裏邊有幾多隻遊戲啦？嗱，咁啊微信二維碼咧我就擺咗熒光幕嘅右上角㗎啦，同埋嗰個鋪頭嘅網址咧 AA 鋪啊，即係小軍嗰度咧我就會打咗喺個描述欄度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另外嗱呢啲想唱就唱嘅話咧，嗱，大家睇到啦 ，KTV 唱歌嘅呢個 KTV 打開個名式咧，如果大家有玩卡拉 OK 機嘅咧，基本上就一定係好熟悉呢個版面㗎啦。咁記住，第一次 download 個軟件嘅時候係會耐少少嘅，所以大家咧唔好心急。翻到屋企嘅 5G WiFi 好似喺我屋企咁樣已經好快㗎啦。嗱，咁呢啲唱歌啊、嗰啲歌名啊、歌手，嗱呢一度咧我介紹過好多卡拉 OK 㗎啦，我亦都唔想重新再介紹啦。咁咧即係話大家如果係想唱歌嘅話咧，呢一個 pad 咧都有想唱就唱呢樣嘢喺度嘅。嗱，咁啊基本上咧呢個平板我就講完佢嘅 function 㗎啦。我哋而家睇完咧呢個10.1寸咧，我哋要睇睇個大嘅12寸有啲咩特別。嗱，我哋睇到呢個12寸嘅咩咧，其實同一個14寸嘅平板咧，佢個功能係一模一樣嘅，一致相同嘅。咁咧亦都有嗱呢個漫畫人啦，同埋有唱機啦，同埋有戲曲啊，譬如係唱大戲啊，仲喜歡唱大戲嘅朋友仔咧就真係啱晒啦。咁另外嗱，呢啲星火電視啊、網飛貓呢啲咧就一定喺晒度㗎啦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個漫畫人啦。嗱，要打直翻部機睇啦，唯有。嗱，如果我哋睇漫畫咧，用到呢個12寸嘅 pad 去睇就真係冇得頂啦。嗱，同頭先嗰個尺寸一樣啦，男生女生上面揀嗰個嗰啲漫畫嘅種類啦。嗱，呢度我唔再一一同大家講啦，因為你大家睇到啦，嗱佢個撈出嚟個畫面咧，你唔可以話好快，唔可以即時到。咁但係咧，佢只不過就係我用咗香港嘅 WiFi 咧，係一定冇問題嘅。只不過咧，真係會慢少少，因為可能咧個 RAM 得6GB啊，嗰係爭少少啊。但係咧，唔影響你睇漫畫嘅，中意睇漫畫嘅朋友仔咧，呢樣嘢就最啱㗎啦。同埋咧，大 mon 睇漫畫咧，始終好過你啲10寸嗰啲 mon 啊。其實絕對可以接受啊。嗱，連載中有幾多
更新到第幾回啊？睇唔睇得？更新至第15回，佢有寫住晒嘅。咁你睇第幾集咧？睇邊一集咧，就直接可以喺度撳到噶啦。嗱，就咁撳咗入去咧，已經係哇成本漫畫書咁大，你睇下，哇係咪？即係如果你中意睇漫畫嘅朋友仔咧，呢一個12寸或者14寸嘅 pad 咧，真係不容錯過啦。好啦，咁除咗個漫畫之外咧，大家睇到啦，都係一啲星火電視啊、網飛貓啊，想唱就唱唱機嗰度啦。咁我呢度都唔介紹啦。咁但係記住呢一個天馬系統咧，佢就有個打機好多打機嘅function 喺度嘅。咁就呢個小馬又係呢個小馬模擬器咧，就係一個打遊戲機嘅。咁同埋咧呢一個 pad 咧係會跟手掣送俾大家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個小馬模擬器咧就係入去呢啲咁嘅遊戲度嘅。嗱，所有呢啲遊戲咧都喺晒呢度裏邊，你睇下，嗱，根本就係好多遊戲嘅，根本所以咧，呢個 pad 咧，除咗打機、睇戲、唱歌之外咧，真係好多 function 你都做到啦。我都唔記得咗頭先介紹過啲乜嘢啦，睇漫畫啦，咁所以睇下你哋自己嘅需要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12寸嘅咧就做唔到睇直播英超嘅噃，咁所以就睇下大家咁啊，有冇咩其他有冇需要同埋啦？嗱，睇到咧 PSP 遊戲啊、PS1 啊嗰啲遊戲咧喺晒度嘅，咁同埋呢一個12寸嘅 pad 咧，老細係會送2個手掣俾大家嘅，所以大家亦都放心啦，唔需要一個 pad 度點樣打機啊咁樣。雖然佢有啲模擬嘅掣嘅，一隻到時打機，但係咧如果老細送個手掣俾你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嗰啲遊戲點樣玩啊？咁你哋自己去又係嗰句啦，去到店鋪問店主啦，問店家睇下究竟呢啲遊戲係點樣玩嘅，同埋咩高達呢啲咁嘅機動戰士高達遊戲咧，大家都唔問我啦，我又係冇童年嘅，冇遊戲嘅，冇話玩過呢啲遊戲嘅，所以咧就唔能夠解釋俾大家聽點樣去玩。我淨係知道咧，佢嘅遊戲種類真係好多啊，咁實有一款啱你玩嘅。嗱，好啦，咁啊頭先好簡單嘅時間咧，好短嗰10分8分鐘咧，就解釋咗呢個12寸嘅平板去做到啲乜嘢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咧中意去睇漫畫咧，頭先我開咗呢架機咧，真係幾震撼嘅。12寸去睇漫畫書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咁啊，唱 K 啊、睇戲啊，甚至乎睇電視啊都 OK 冇問題嘅。咁呢部12寸同埋14寸嘅平板咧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老闆咧就會有個咧叫做天馬嘅系統裝咗落去嘅，所以就會比較暢順啲。咁詳細點樣咧我都唔知道，我淨係翻到嚟咧測試過，係真係咧睇戲啊、睇其實打遊戲機或者漫畫嗰啲都好暢順嘅，就唔會同以前嗰啲咧話得4GB RAM 嗰啲咧有啲窒啊、有啲卡或者甚至起格啦，因為佢個平板呢個 mon 咧都 OK 高清嘅。咁另外嗱呢一部咧最主要就係話呢部10.01寸嘅喬邦主咧，佢係裝咗個Apps 上去之後咧，就可以睇埋呢個英超啦，睇埋運動台嘅直播啦 ，CCTV 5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詳細情況咧就去問下小君或者問下琪琪，就喺呢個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 AA 店啦。咁啊大家都熟晒地方噶啦，二維碼都會放咗喺個片度噶啦，大家唔好再問我究竟邊間鋪頭買呢樣嘢啦。咁我今日翻嚟試過嘅話咧，佢個鏡頭唔係佢個畫面咧個畫面嘅表現嘅質素咧就 OK 嘅，可以接受嘅，幾百蚊貨仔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實在太趕急啊，我呢2嚿嘢咧拎咗翻屋企試咧，我唔喺佢哋鋪頭度試，喺佢哋鋪頭度試咁樣試唔到，因為用手機放熱點出嚟咧係真係爭好遠嘅。我翻到屋企用自己屋企嘅 WiFi 咧係非常之暢順嘅，所以咧關於價錢我就唔記得咗問老闆啦。咁應該好似就話冇加價嘅，都係賣翻舊價咁，但係我唔清楚啦。最好咧大家咧呢2部pad 嘅價錢咧，同埋你真係好想知個詳細嘅 spec 裏邊有啲咩內容，有啲咩玩啊？咁你唱 K、睇漫畫、打機，梗有一樣嘢啱你嘅。咁你所以直接咧就去問下小君或者琪琪，咁佢哋又會詳細解釋俾你聽噶啦。好啦，咁我係 Frankie 啊，咁啊今晚咧好倉促咁介紹咗呢2個平板咧最新嘅功能俾大家知道啦。咁希望咧大家有興趣嘅、買咗嘅或者未買嘅都可以咧走去睇睇呢2部新機合唔合你自己嘅要求啦。咁啊〜今集播映完畢啦喎，咁啊記住睇完咧就記得做3件事啦，訂閱、分享、俾個 like 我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，因為呢集拍得真係好辛苦，漏夜就趕工咧，因為第2日要去旅行。咁啊下一次咧再有新片或者再有新嘅產品係 OK 嘅時候咧，我再介紹俾大家。咁啊下集再見，拜拜。